各位早晨，時間嚟到7點鐘啦，提下大家3號強風信號現正生效，預測係多雲，有狂風驟雨，天氣稍涼，最高氣溫大約係25度，吹清勁東北風，風勢逐漸增強，海面有湧浪。展望聽日風勢仍然會幾大下，呢個禮拜中期風勢會緩和。跟住睇今朝嘅新聞提要。天文台話短時間內會改發咗3號強風信號，幼稚園今日停課。東南亞多國近日連場暴風雨，造成最少幾百人死亡。英國有幾萬人上街抗議政府緊縮經濟措施。先睇風暴消息，天文台喺朝早6點40分改發3號強風信號，教育局宣布幼稚園同埋殘障學校今日停課。強烈熱帶風暴尼格依家集結喺香港以南大約510公里，預料向西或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大約14公里，橫過南海北部，大致移向海南島。天文台話3號強風信號會維持一段時間。咁喺過去幾個鐘頭，本港風力咧逐漸增強，而部分地區咧係吹強風㗎。喺東北季候風同埋尼格嘅共同影響之下咧，本港風勢今日咧進一步增強。咁啊，天氣方面咧，我哋預計今日咧係會多雲啦，有狂風驟雨，天氣咧就係稍涼。教育局宣布，幼稚園、肢體傷殘兒童學校以及智障兒童學校今日全日停課。職訓局亦都宣布，所有展亮技能發展中心今日亦都係全日停課。沙田城門河出現海水倒灌，有行人隧道被淹浸。凌晨0時左右，城門河近河畔花園一條行人隧道受到潮漲同埋風暴影響，海水倒灌淹浸咗成條隧道，水深一度過腰，隧道要封閉，大約2個鐘頭之後水至退去。強烈熱帶風暴尼格依家正移向海南島同埋越南北部，東南亞多國近日都受到風暴吹襲，加上連場暴風雨，各地嚴重水浸，造成最少幾百人死亡。啱啱受到颱風納沙吹襲嘅越南又要面對強烈熱帶風暴尼格嘅威脅。早前納沙吹襲越南，風力達到時速140公里，並且帶嚟暴雨，引發多處嚴重水浸。泰國洪災就已經持續咗幾個月，23個府總共有200幾個人死亡，近200萬人受災。總理英拉到災區視察災情。受到熱帶季候風影響，由7月開始，泰國中部、北部同埋東北部廣泛地區持續落雨，引發洪水同埋山泥傾瀉。柬埔寨同樣受到洪水威脅，造成最少150個人死亡，17000戶要撤離家園，27萬公頃嘅農田受災，超過900間學校損毀嚴重，係當地2000年以嚟最嚴重嘅水災。尼格早前吹襲菲律賓，造成各地水浸，喺重災區邦板牙同埋布拉幹省水深及腰，有居民被困屋頂等候救援。各地災民超過100萬，有災民話收容中心嘅環境好差，糧食短缺。尼格亦都影響中國，部分旅客國慶假期嘅行程受到影響。喺珠海香洲港離島遊航線今明2日停航，客運站話後日能唔能夠復航要視乎天氣而定。中央氣象台繼續發布颱風藍色預警，受到尼格環流影響，今日海南東部、福建東北部、浙江東南部沿海同埋台灣等地都預測有大雨。無線電視記者林錦輝報道。